Hello，大家好，我係加拿大持牌移民顧問 Venus。之前咧都拍咗1連3集嘅 PGWP 畢業後工簽 DIY 小教室。如果未睇嘅你哋咧，都歡迎上我 YouTube 睇翻一啲節錄嘅片段。如果想收睇 full version 嘅話咧，可以上翻 Patreon 嗰度 download 落嚟嘅。申請完 PGWP 之後咧，好多人都會問我啦，可唔可以離開加拿大旅行或者翻香港探親？如果咧 study permit 已經過咗期嘅話，再入翻嚟加拿大嘅時候，應該用咩身份呢？同埋咧，可唔可以繼續 full time 翻工？咁咧，今日我都會解答大家嘅問題。最後咧，我都會解答一下 PGWP 同 OOWP 嘅一啲分別。咁咧，呢兩種嘅工簽啦，當你離開咗加拿大，再入翻嚟嘅時候，兩種唔同嘅簽證賦予嘅工作權利有啲咩唔同咧？我都會喺影片最後嘅階段咧，都會簡單解釋一下嘅。咁今日希望呢段片段啦，都可以幫助到你哋啦。假設你係等緊 PGWP 嘅申請結果，而咧你亦都想出去旅行啊，或者你返香港探親啦，PGWP 俾你嘅權利就係你可以照離開加拿大嘅，但係第一樣嘢你要 make sure 就係返嚟嘅時候咧，你要有一個 valid 嘅 ETA，因為咧好大機會咧你自己嘅 study permit 已經過咗期啦。咁你話啊唔係喎，我 study permit 仍然都未過期嘅，當然你可以攞返呢個 study permit 入返嚟加拿大啦。但係如果你嘅 study permit 已經過咗期咧，你係需要用一個 visitor 嘅身份入翻嚟加拿大先嘅。咁有啲人就會問啦，咦，我用 visitor 嘅身份入翻嚟加拿大，咁我咪一個旅客咯？我係唔應該翻工噶喎。PGWP 賦予嘅權利都幾好嘅，就係咧你係可以 as 一個 visitor 翻入嚟，繼續等候 PGWP 嘅申請結果，同時間都可以繼續 full time 翻工嘅。呢一度咧都寫到好明噶啦，佢話咧如果你 leave and re-enter Canada after applying 你嘅 PGWP 咧，You can still work full time while you wait for a decision 嘅，呢度都寫嘅啦。佢呢度都有講咧，就係 leaving and re-entering Canada doesn't stop you from working full time while you wait，即係話你離開咗再入翻嚟加拿大，唔代表咧你唔可以翻 full time 嘅。咁呢度都非常之清晰噶啦。咁當然你入翻嚟加拿大嘅時候咧，你記得揀翻自己係 visitor 啦 ，make sure 自己有 ETA 啦。in case 真係有一啲 officer 問你翻嚟做咩啊？咁咧記得咧自己身上面都帶定好晒一啲 proof 噶啦，包括咩文件咧？就係第一 PGWP 嘅 submission letter 啦，PGWP 嗰張 receipt 啦。如果你有張work permit 嘅 extension letter 咧，就帶埋起身啦。另外都要隨身攜帶定你係完成咗學業嘅證明啦，包括咧你嘅 transcript 啦同埋 commission letter 嘅，同埋咧都可以帶定已經過咗期嘅 study permit。咁當然將 study permit 未過期嘅話都可以帶定嘅。咁呢啲文件咧就係 for 如果 immigration officer 有嘢問你嘅話咧，你都可以 prove 到俾佢哋睇，就係其實我已經遞交咗 PGWP 嘅申請，而家翻嚟加拿大等候申請結果。記住啦。要翻工嘅繼續要翻工，咁呢個係冇問題嘅。而呢一樣嘅權利咧，只係 PGWP 先可以擁有嘅啫。咁如果你話啊，我申請 Hong Kong Pathway 嘅 OOWP 咧，唔好意思啦，如果你簽證過咗期，而你離開加拿大，你又再入翻嚟咧，你係會用 visitor 嘅身份嘅。咁 visitor 身份咧就唔可以做嘢噶啦。就算咧你已經遞交咗 OOWP 申請咧，你都唔可以翻工嘅，因為咧你簽證過咗期，而你又離開咗加拿大嘅話咧，咁做 maintain status 咧就會失效噶啦。咁呢一樣嘢咧淨係 apply to OOWP。再次留意就係 PGWP 俾你嘅權利都幾好嘅，就係自己嘅簽證過咗期，而你有離境嘅需要，當你入翻嚟加拿大，如果真係要用一個 visitor 身份嘅話咧，當你入翻嚟加拿大嘅時候，仍然都係可以 full time 揾嘢做嘅。咁咧希望咧呢幾個 point 咧大家都可以留意啦。如果你哋都中意我嘅短片，都歡迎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當然記得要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如果你哋都有其他移民或者簽證嘅問題，都歡迎 email 或者 WhatsApp我都會盡量解答嘅。咁另外咧，我都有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大家都可以 follow 翻，因為咧我日後咧都會有唔同嘅資訊去提供俾大家。希望咧大家多多支持我嘅頻道，日後咧我會繼續拍多啲移民或者升學嘅短片。多謝大家收睇。